28條咧，佢就咁樣講嘅喎。佢而家咧就話有4個硬幣，1蚊、2蚊、5蚊同埋10蚊嘅。佢就話而家咧就喺呢4個硬幣嗰度咧，就是但抽3個出嚟。咁啊抽咗3個之後咧，咁啊想求出咧就話抽出嚟嗰個總值咧係要最少要13蚊，即係話大過或者大過或者等於13蚊啦。好啦，咁個機會率會係幾多咧？咁呢一題咧，咁啊其實我哋睇翻先。好啦，分母咧其實就係講緊，如果我哋4個硬幣喺冇任何限制嘅情況之下，隨機抽3個嘅話，咁總共有幾多個組合咧？幾多種抽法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就係4個裏邊是但抽3個，咁我哋就會有4×3。好啦，接住落嚟，咁我哋因為咧係要出13蚊呢個數值噶嘛，留意翻一樣嘢，其實如果你要出到13蚊，3個硬幣咧，當中有一個一定要係10蚊嚟嘅，一定有一個10蚊嚟嘅，咁所以咧10呢一個抽中咧一定要係1，個機會率一定要係1，一定要抽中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你會發現啊，即使你抽到521啦，你加埋佢都唔會出到13嘅，所以我哋會發現一定要係有其中一個咧，要係10蚊嚟嘅。好啦，接住落嚟，如果你抽到10蚊嘅話，咁接住落嚟，其餘嗰兩個咧，邊兩個搭埋咧，出嚟嘅數值一定可以大過或者等於13嘅。咁所以我哋會發現啦，剩低嗰3個抽2個咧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會有3C2，3C2，O 唔 OK？咁啊，咁一撳計數機，3C2即係3啦，4C3即係4，答案就係4/3，C，答案就係 C 啦。